Yo，what's up？大家好，今日喺高達 G 賽道永恆裏邊同大家分享下呢個 EX5嘅過關隊伍同打法。咁開始介紹打法之前呢，首先同大家講下呢個隊伍嘅配置啦。咁好遺憾地咧，呢一個配置係非常之嚴謹，所以可以調整嘅空間係十分之有限嘅。咁你可以見到我係總共用咗5個 UR 嘅駕駛啦，3部嘅3星嘅劉正啦，同埋2部嘅艾比安，而其中1部係 SP 化咗嘅。咁留意下啦，係獅子呢一部先至係 SP 化咗嘅艾比安。咁而另外嗰部咧唔係 SP 化嘅。嚟到呢個隊伍嘅詳細配置，基本上所有嘅單位都係有住本 level 嘅技能噶啦。一隊嘅召號係必須裝備呢個攻擊力加10% 啦。而駕駛係俄女，因為佢嘅技能係 MP 增加6，可以有效咁喺一動嗰陣時就可以增加佢嘅輸出。跟住第2部就係民主高達，咁啊配翻呢個嘅安娜。咁啊第3部就係呢個金迷網啦，咁啊都係配翻佢嘅專屬駕駛啦。第4部就係艾比安高達，需要有閃避一個 UR 嘅攻擊人員啦。跟住嚟呢部劉正係必須要配搭一個扭蛋嘅駕駛員啦，或者係朗加路，因為佢哋2個都有住呢個高速以及係威力抵禦嘅技能。跟住嚟到隊員，第1部係卡碧尼，咁呢一部卡碧尼其實係坦嚟嘅，咁所以咧需要配搭一係就係3名或者係其他有住雙防嘅 UR 駕駛員。跟住落嚟到呢一部嘅劉正呢一部就需要配搭住呢個限制解除啦，同埋必須要係呢個基拉作為呢個駕駛員嘅，因為我哋需要佢嘅呢一個損傷減輕15% 呢一個詞條。跟住落嚟就係呢一個打法嘅 MVP 就係人妻獅子啦。咁佢咧係必須要駕駛一部有 SP 化同埋有限制解除嘅艾比安啦。跟住就係召號，都係配搭翻一啲支援系嘅 UR 角色，有2次嘅援助支援就 OK。跟住最後一部劉正，咁呢個其實配搭任何一個攻擊系嘅駕駛人員，只要喺第1回合可以開地圖炮打爆到敵機咧，就 OK 噶啦。咁呢個就係2隊嘅配置啦。咁我哋好快會見到就係每一部嘅位置都係唔可以變嘅，所以我哋好快就會知曉。咁啊，大家一齊開始啦。好啦，咁一開波就同大家講下呢一次攻略嘅重點先啦。首先，我哋必須要喺第1回合係打爆晒呢4部嘅增幅機嘅。你見到佢哋嘅詞條裏邊係有所屬部隊嘅攻擊力以及防禦力增加50%，所以係非常之高嘅呢個加成。我哋目標就喺第1回合需要依次序打爆呢4部機。好啦，咁第一下我哋就會開呢個劉正嘅所有嘅增幅啦。咁如果你係用 UR 駕駛員，就唔需要開增幅，可能都可以打爆到所有嘅機體嘅。咁佢咧就必須要係打爆中間呢一部嘅飛機啦，跟住就開呢個地圖炮嚇。開完呢個地圖炮之後咧，你會見到所有嘅呢個敵機嘅彈咧係會冇晒，咁啊代表住我哋可以擊破呢一個嘅煙筒突擊。咁而頭先之所以需要攻打中間嗰部飛機咧，就係因為自護喺呢個位必須要 step 嚟中間呢一度，咁就啱啱好可以用佢嘅減防禦力去打隻煙紅突擊。咁只有獅子一個人咧係可以啱啱好開住高速以及係呢一個嘅增傷係行到嚟呢一個位去打到呢個煙紅突擊。咁而佢嘅攻擊力亦都係啱啱好係未殺到呢一個嘅煙紅突擊。咁呢一個位咧，因為佢嘅攻擊力未夠咧，所以咧敵機咧就唔會選擇去防禦啦。咁呢一個位我哋就可以成功擊殺到上邊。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就需要用基拉嘅劉正咧，就行呢一個位。咁一定係打下邊其任何一部啦。咁啊，基本上呢一部或者呢一部都冇乜問題嘅。跟住就啱啱好可以開地圖炮。咁個次序千祈就唔好搞亂啦，因為咧，如果我哋調轉咗個次序咧，
基拉就唔會夠力去一下開地圖炮爆到呢度所有嘅機體。咁跟住落嚟呢一個做坦嘅呢一個卡碧尼咧，就嚟呢一個位就啱啱好可以3個機體可以援助攻擊到呢部嘅白色。跟住最後獅子就喺呢一個位就落嚟就打爆佢。咁嚟到呢一度，敵機嘅減防就完成啦，所有敵機嘅防禦力係減咗100%。咁所以我哋而家就可以嚟睇下第一隊點行。呢個金色迷惘機咧就可以開翻佢嘅真箱啦。嚟到呢一度係去打遠啲嗰隻坦機。咁呢個情況咧，上邊嗰隻咧就會嚟防禦啦。咁你見到咧？金色迷惘機係必須要配置喺呢一個位先至可以做到呢一個效果嘅。如果你配置喺上邊咧，佢就會有下邊嗰隻上去防。咁所以呢一度打爆咗之後 ，step 完就可以開地圖炮。咁啊，對呢一部其中一部四天王咧造成一個傷害。好啦，咁跟住落嚟咧就係趙浩開晒所有嘅真箱之後啦。咁就嚟呢一度打下邊嗰隻一下 ，OK。咁跟住咧就需要將呢一部劉靖開翻個高速同埋威力防禦行呢一個位，必須要行呢個位。跟住咧就去打上邊其中一隻，咁你會見到咧上邊嗰隻坦係打完之後係會爆咗嘅。OK，咁呢度先等佢唞一唞，因為我哋嘅艾比安要喺呢一個位上嚟打呢一隻，千祈唔好打呢一隻，呢隻需要係攞嚟俾我哋陣間嘅民主高達做 step， 所以我哋要打上邊其中一隻。咁跟住就開翻呢一個嘅閃避啦，所以呢個位個駕駛必須要有呢個閃避。咁就同樣地，呢一個位係啱啱好唔夠打爆上邊嗰一隻，但係如果我哋用呢一個嘅召號嗰個真箱之後咧，就可以啱啱好打得爆。係啦，咁應該係啱啱好打得爆嘅。頭先嗰個嘅爆擊係唔需要嘅。跟住落嚟咧，我哋就可以開呢個劉字嘅呢一個地圖炮啦。咁跟住呢個拿安，佢嘅民主高達先至可以啱啱好夠傷害去打爆呢個嘅呢一部機體啦。咁攞嚟 step 去打下邊嗰隻，咁啊最好同呢一個自護號係打直一排。好啦，咁嚟到呢一度咧，第一回合就完啦。我哋嘅所有嘅敵方所有嘅加成全部冇晒，咁但係你會見到佢呢啲飛機咧，個攻擊力都係非常之高嘅。咁啊，我哋俾你睇下啦。咁就係如果我哋呢度唔援助防禦嘅話咧，我哋部流星係會被打超過一半嘅血嘅。咁所以咧，上邊呢3部咧，我哋嘅正義高達淨係可以彈到其中2部啦。咁所以呢個方面係需要有一部可以彈到2下嘅卡碧尼嚟做防禦。咁跟住令到流星係可以打爆上面嗰2部機。咁跟住呢一個位就必須要，因為又開咗閃避啦，咁所以咧就可以令到呢個自由高達停喺嗰個位啦。如果唔係咧，自由高達就會繼續打啦，跟住就會開地圖炮，好麻煩。好啦，咁跟住落嚟呢個正義高達呢一度，咁啊，你會見到基拉嘅15% 減傷係可以令到佢
唔會俾人兩下就打死嘅。咁所以點解呢一個位必須要用基拉，就係呢個原因。咁跟住落嚟其實都係正常咁樣打啦，盡量去削減敵方嘅呢個嘅卒仔。咁跟住咧，我哋就會見到敵方嘅呢個 GP01就會行過嚟打我哋。你會見到咧，艾比安喺呢個時候會爆咗嘅，冇錯。我哋成部一隊咧都係棄子嚟嘅，呢個就係戰爭啦。喺完咗呢一 turn 之後咧，我哋係會見到一隊咧係會被爆晒咁滯嘅。咁嚟到呢一個位啦，咁我哋要知道就係最好留翻兩部殘血嘅敵機。咁所以喺呢一個位咧，我哋係會去擊破佢嘅。咁你會見到我哋嘅血係啱啱好可以打爆晒咁多部卒仔，剩低2部嘅。好啦，咁嚟到呢一個嘅第2回合，你會見到一隊真係完全冇晒噶啦。係啦，我哋一隊係呢個戰爭嘅呢個犧牲。OK，咁我哋第2回合啦，咁首先將呢個正義高達流星，咁基拉嗰部開呢度開閃避，跟住咧就開呢一個嘅導彈打 Zeta 高達，咁建議開導彈嘅，因為去到後尾係會唔夠嘢用。OK，咁呢度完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攞我哋部艾比安高達啦，嚟到呢一度打爆下邊呢一個飛機。咁要注意就千祈唔好開嗰個真箱啦，因為真箱喺第3回合先用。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會退翻呢一個位。咁點解要退喺呢一個位咧？就係因為你睇翻敵方嘅自由高達啦，佢可以行到4步，咁所以佢最後會打到嘅地方係1、2、3、4，最後打到地方係呢啲格仔。OK，咁所以我哋就要係啱啱好喺呢一個位就對住部 Zeta 高達打落去。咁你會見到 Zeta 高達係開咗防禦嘅，咁基拉最好都係用翻一啲嘅支援攻擊啦。OK，咁跟住就我哋部召號要向下行，就唔好打部 Zeta 高達。其實咧喺呢一個情況下咧，呢一個火力係足夠擊殺部 Zeta 高達嘅。但係我哋係需要部 Zeta 高達打我哋嘅艾比安一下嚟壓佢嘅血線嘅。咁原因就最後都會揭曉。咁總之就唔好打爆部 Zeta。咁跟住就3名就可以開翻補血啦，或者係其他嘅 UR 駕駛可以開翻補血啦。咁回滿之後就企翻喺呢一個位。呢個企位方面就比較鬆動嘅，冇乜需要一定企嗰個位。而呢一部宗師高達啦，咁嚟呢一度，咁可以幫手去做一下呢啲嘅輸出，咁就可以打呢一部嘅 GP01啦。打唔中都冇乜所謂嘅，只不過係不無小補。但係總之佢必須要死。咁嚟到呢一個位啦，我哋可以見到頭先我係啱回滿血嘅呢個卡比利啦，係可以承受住嗰個嘅支援攻擊啦。咁所以呢個位我就需要攞部白卡出嚟擋一下，跟住咧就盡量唔好打死下邊嗰部卒仔，因為係攞嚟 stack 嘅。咁跟住呢一度咧就一定要用艾比安去承受呢個傷害啦。因為佢殘血之後咧 ，GP01 係會嘗試以最低 EN 嘅武裝去打艾比安嘅。咁而艾比安嘅武裝因為係需要貼面先係最大嘅傷害化啦，咁所以艾比安需要係殘血啦，GP01 先至會係使用一個距離1嘅一啲武裝啦，而唔係拉開距離。
咁嚟到最後一個回合啦，咁啊首先要呢一個嘅劉正就上前就做一個 step 先啦。咁啊劉正啊開翻嚟呢一個位，咁啊記住要保留翻一個可以用地圖炮去打到呢個 GP01嘅位置啦。跟住下一步就係開翻艾比安嘅真傷啦，咁啊放喺呢一個位，咁你會見到又係啱啱好咧，係可以用呢個真傷去呃佢唔防守嘅技巧，去打爆部自由高達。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將部艾比安貼喺 GP01嘅旁邊待機。咁最後呢一啲步數其實就冇乜所謂嘅，最緊要咧就主要都係壓翻啲血線啦。咁啊記住先擺晒所有 debuff，跟住先至再去做其他嘅輸出。咁啊記住咧就唔好令到 GP01嘅血線過咗佢嘅一半，咁啊應該係大概20萬左右嘅。最後呢一度，我哋部劉正亦都可以作一個開翻個地圖炮啦，咁又係進一步去削減個 GP01嘅血線。咁而我哋完咗呢一 turn 之後咧，我哋嘅傷害咧就應該係可以打爆到部 GP01噶啦。咁今日呢個攻略咧就告一段落啦。咁希望大家係俾啲支持啦，俾個訂閱或者俾個讚我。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